朋友們，啱好同美高梅行出嚟啊！食要食完啦，玩又玩完啦，而家少少，睇下去邊度買啲手信送俾啲親戚朋友先。這家餐廳的招牌真是大氣漂亮。睇下呢度有冇手信？誒，呢度好多手信買喎。這些都全部都是了，但是呢，樓上的品類會比較齊全一點，我可以帶你上樓看一下。好咧，這邊請。麻煩你啦嚇。靚女你好。你好老細。我要買啲手信，有咩好介紹啊？係澳門知名手信嚟嘅，同嗰個央視聯名㗎。哦，咁有冇澳門最出名嘅杏仁餅咧？哦，有啊。不如老細你識貨啦，呢個就係我哋澳門知味嘅金沙杏仁餅啦。我要帶翻去鄉下啲老人家嗰啲咪油炸食品嚟嘅咧？我哋全部非油炸食品啊，全部烘焙㗎。試下杏仁餅吧，個個獨立包。杏仁餅一定要試。個花生味同杏仁味都好濃喎。係我老婆中意嘅味啊！一定要帶嘅，翻去等下佢先。仲有咩好介紹啊，靚女？要唔要試下我哋呢隻啊混合口味嘅蝴蝶酥啊？都好多嘢食㗎。個啖味好濃啊！牛肉味都好香喎，我個人認為唔會好甜喎。正啊，靚女，我買多有冇啲優惠啊？有啊，我哋依家買3送2，買2送1啊！哦，係咁噶，我買多啊，一個人拎唔到咁多出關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郵寄啊？可以㗎，我哋公司可以郵寄㗎。靚女，啱先我揀你嗰啲，你記得幫我安排一下喎。放心啦，老闆。